啊，梗係精噶啦，幾十歲人都唔精，幾時先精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啦。曾成佬點樣氹我？曾成佬2蚊雞就氹到我。阿芳姐，當年嘅曾成同我哋羅定冇分別嘅喎。你唔好以為曾成同我哋羅定冇分別過。以前我10幾歲就跟阿曾成佬噶啦，花過我老公嘅鏡頭，我老公未婚啊。琴日咧佢就早翻咗，琴日落雨，今日冇落雨，佢未婚。冇做咁辛苦，唞下。你有米揸喺手上呢，你可以講呢句話；你冇米揸喺手上呢，你夠膽講呢句話咩？冇做咁辛苦，我都想啊。有頭髮冇人想做癩痢個。以前嗰2蚊雞收鳩嚟咯，以前嗰2蚊雞真係收雞嚟西鳩嚟啊！係啊，2蚊雞我心甘情願跟佢翻增城個。你諗下增城佬以前，我同你哋講，你啲閪佬又肯定唔會信嘅。增城佬以前唔夠膽帶我翻增城嘅，唔夠膽帶我翻屋企個。佢帶我去小樓何仙姑玩咗2日。1日何仙姑玩，2日何仙姑玩，玩來玩去，爬山啊，騰來騰去爬山啊。以前開住部爛鬼摩托車啊，嗰啲爛鬼嘉陵仔啊，嘣嘣嘣，都唔知幾威風喎。以前嗰啲人開住部爛嘉陵仔都好開心噶咯。係啊，我以前好細個嗰陣時就跟咗曾成佬噶啦。你以為啊？曾成佬琴日都出咗鏡，冇係個2蚊雞氹到我，唔係話佢好有本事。以前2蚊雞呢，月老話事，而家你月老退咗休啦，月老退咗休啦，月老冇得話事咯。你以為仲有月老話事啊？你話係咪先？我而家乜嘢都有，係啊，乜嘢都有，承你貴言哈，努力爭取早日發達，只可以咁講啊！努力爭取早日發達，係咪先？肯定有噶啦，冇仲得了嘅。以前嘅增城同羅定冇分別噶，你唔好以為同羅定有咩分別啊？我啲鵝未餵啊，老細，一生有我啲鵝都餓閪死咯。係啊，我都餓閪死咯。唞下先咯，唞下先，你又唔好同我點點讚讚。你手機右下角幫我點點讚讚，按住個拇指啊，點點讚啊，勤力冇鳩用。